服務新界西北超過30年嘅日本製輕鐵第2期列車正式全數退役，幾百人到場送別。仍然帶住紅、藍、黃、九廣鐵路年代嘅配色。第2期輕鐵列車告別特別班次，朝頭早由元朗開去小康。承載住嘅，除咗係數以百計嚟送別嘅鐵路迷，亦都可能係一代人嘅回憶。佢架車咧係而家剩翻唯一一架咧用橙色門嘅車啦，而且咧裏邊嗰啲位咧仲係用橙色燈，佢閂門嗰個聲音咧係好響㗎。以後咧冇得再聽到呢種聲啦。喺我2歲嘅時候咧，九鐵已經同地鐵合併咗啦。甚至乎喺其他嘅前九鐵列車，我已經見唔到嗰啲前九鐵嘅標貼啊，或者佢嗰啲廣播啊。東莞火門過嚟，琴日過嚟嘅，90幾年就已經坐過佢啊嘛。咁你而家退役，咁啊有種依依不捨嘅感覺。以前有搭開啊嘛，所以有啲懷舊啦。好開心，多謝你哋啊！多謝你哋。我睇駕駛告別班次嘅車長年資就同第2期列車一樣。咁第2期列車咧就係日本嚟嘅，咁我自己又係1992年入嚟咯，所以就都好有感受啦。本身有個獨立冷氣嘅獨立空調，就唔同其他嗰5期列其他嗰4期列車咧，就都係用中央冷氣咯。咁所以車長咧，如果夏天揸咧，咁啊會好長，即係會好舒暢咯。即係我做咗30年，我而家見到啲小朋友咧，而家已經係變咗即係成年人，我都仲認得佢，佢又認得我，即係唔同出邊啲交通工具咯。30架第2期列車營運頭幾年，同第1期同樣係橙白色主題，有乘客帶同舊輕鐵模型嚟見證歷史。旅途嚟到尾聲，領取懷舊紀念票，留住永恆嘅片刻。港鐵亦都喺月台上面展出咗2期輕鐵嘅畫同埋模型，咁俾嚟歡送嘅市民影相留念。列車嘅歷史任務未完，部分日後會保育，例如捐贈俾學校做展覽。呢一批列車自2020年逐步退役，已經陸續由內地製載客量更加高嘅第5期輕鐵列車取代。無線電視記者彭榮希報導。